二叔婆，退翻1000蚊俾我。退咩退啊？昨日你介紹個女朋友俾我，收我1000蚊，咩貨色嚟噶？單眼個？冇錯啊，我同你講過個，佢一眼睇中你喎。咁都得？好，我算你。咁點解佢得一隻手噶？你係咪玩嘢啊？啊，我都有同你講過啦，佢同咗你之後會做你1臂之力。吓、哎呀，好，我都算你啦。咁點解佢有得一隻腳噶？你點解釋？我都有同你講過，佢有一招獨門絕技，根據獨立。畫咁大個窿俾我，屌你仆街你哋知？喂，小朋友，咩事啊？可唔可以借幾千蚊俾我啊？借條毛就有。做人呢，有知恩圖報先得噶。你對我有咩恩啊？想當年我係救過你一命噶，我係你個救命恩人噶。你開什麼玩笑啊？幾時嘅事啊？你唔信就翻去問下你個老母。當年你個老母問我借錢攞咗你，我冇借，你話係唔係我救咗你一命啊？這年輕人，呢單嘢你認唔認啊？認。咁你借唔借啊？我借你老味啊！仲話救咗我一命添，原來係你隻仆街害咗我，搞到我嚟到呢個世上挨窮，你好快啲賠錢添啊！哎呦我的媽！上班苦，上班貴，上班就想翻歸睡，加班煩，加班難，加班就想出去玩。為錢生，為錢死，打工一世擔唔起。為女生，為女死，冇錢永遠溝唔起。有得食就食，有得影就影，前程似錦。有得玩就玩，有得耍就耍，富貴榮華。可以喎，我打工20年，根本就對唔出咁公正嘅司櫃。屌，講呢啲。存錢容易，搵錢難，英雄難過美人關。採花容易，護花難，喺我手上百花殘。靚女仿若君子難，溝女好似食快餐。食完之後各自散，費事大家惹麻煩。咦，正解！人哋抌咩煙頭，決定咗我食咩煙。你點救我窮啊？幾時落雨，決定咗我幾時洗頭。我屙屎都屙一半，留一半嚟頂肚。正靚人得到我都唔屙屎，費事餓親自己。老鼠嚟我屋企搵食都要喊住走。前面先生見到我都係掉頭走，冇得救。一到食飯時間，我就打開窗食西北風。如果空氣唔係免費的話，我早就掛咗咯。這年輕人，等我有錢，屙屎一定要用2張紙巾。你就好啦，我一張紙巾賣完，仲有世間情還呢用。我1個月唔洗頭，就係為咗食餐油。我幾條金針菇食咗1個月，屙出嚟洗洗又一餐。哎喲，你真係夠狠啊！邊度你玩啊？聽講你想掟我個女好耐噶咯喎。係啊，得就得噶，不過要睇你個消費能力啦。講到消費能力咯，依家啲後生仔冇幾多個夠我高嘅啫。咁犀利？乜你以為啊？人哋開工啊飲滾水嘅啫，我開工啊直接嘆茶嘅。有啲料。嘆咩茶噶？冰紅茶，3蚊雞一支噶，我眼都唔眨，日日開工我都買1支嚟嘆。我就問你服唔服？服，你幾錢個月啊？幾錢1個月啊？你坐好先啦，我驚我講出嚟啊，嚇你一跳啊！2800，我就問你了不了？叫咗你坐好噶啦。
老細，我係嚟幫我兩個女搵老公嘅。好嘅，咁我哋分界咧，要幫你做個登記先啊。你點稱呼啊？我姓大，叫姨媽。大姨媽，咁得意個名都有個啊！咁你兩個女叫咩名啊？大女叫黎如根，唉，真係一個比一個經典啊！咁你細女叫咩名啊？黎青翠。哇咯！唉，你兩個女起啲咁個名，難怪嫁唔出咯。你講咩話？冇嘢。咁你翻去先啊，聽日帶埋兩個女過嚟。哦，咁你叫咩名啊？我聽日嚟搵你。我姓威，叫生根。醫生，我要睇兩個病。咩話？睇兩個病？係啊，一個不停屙屁，一個就屙冷屎，只要幫我睇好一個就得噶咯。睇好一個就得？咩意思啊？都唔知點解呢兩日不停屙屁又屙冷屎喎，一急起身咧都唔知係屁定係屎，搞到咧一日去幾十次廁所，踎落去咧起碼有一半係屙屁嘅，真真正正係隨褲屙屁。有時實在忍唔住，趕唔切去廁所仲衰喎。我咪倒佢係個屁咯，點知一放出嚟噼里啪啦，唉！我今日都換咗6、7條褲咯，笑死我啦！又嚟咯，廁所喺邊啊？好遠噶喎，整唔整到啊？我睇唔得咯，薄唔薄啊？薄啦。好。弊家伙咯，弊家伙咯！咩弊家伙啊，二叔婆？二叔公村長我會俾罷免咗啦，而家醒醒地，點叫都唔出聲啊！咁樣，你翻去同佢講一句，細佬，你官復原職啦！我諗咧，應該會好翻嘅。仆街咯，仆街咯！又點啊？二叔公笑到傻咗啦！冇理由噶，你有冇按照我講嘅咁做啊？有啊，不過咧，我想佢考得快啲，我改咗幾隻字。你點講噶？細佬，你升咗村委書記啦！點知佢聽到就大笑，笑個不停，笑到傻咗啦！唉，唔按藥方執藥，先知加大藥量，冇得救啦！喂，二叔婆，得唔得閒啊？咩事啊？我啱拍緊段子，點知個死人女主角咧突然屙冷屎拍唔到，所以咧我想請你頂上，唔知得唔得咧？得就得噶，不過二叔婆，我哋拍段子邊有成本噶，最多有個飯盒嘅啫。超冇錢，你翻去搵你老母拍啦！難搞，睇嚟呢場打茄輪嘅戲都係拍唔到噶咯。喂，咩戲話？打茄輪。其實拍段子咧係一種愛好嚟噶，錢唔錢有咩所謂咧？我拍。咁就啱啦，嚟啊，跟我走啊，嚟。喂，男主角靚唔靚仔噶？係隻豬公嚟嘅。我要同我老公離婚。好，請問叫咩名啊？發神經。你做咩話我發神經啊？我冇話你發神經啊，我係話我發神經。嘈離婚嘅人發神經咧就好正常噶，但係你都要話個名俾我知登記先得噶。發神經。唉，你唔單止發神經啊，好似仲黐咗線添啊！咁你老公叫咩名啊？神經病。你係咪玩嘢啊？你先神經病。我唔係神經病，我係發神經，我老公先係神經病。
哎呀，你唔需要同我交代呢啲，你只需要話俾我知你兩公婆叫咩名就得啦。發神經，神經病。屌，唔得啦，係好掂啊！ never slow up, no, I don't take shit. I got no love for the fakeness. If you wanna play tough and wanna hate this, I'll always show up. I don't ever slow up, no, I don't take shit. I got no love for the